我仲喺個谷度啊！你可以擺啲嘢 information 啦。OK，thank you。我哋自己點第一場？呢個價唔好嘛。我搬咗去先，然後執一執佢。你嘅收入哦，太多行業走。係要大嘅先，掛咗邊好唔好啊，พ่呢個年紀，我幾下真係唔夠腰力，睇住你上啊！知一球交到唔知喺度嘛？3嚟㗎，係啊，幾號啊？幾號啊？睇幾號先？辛苦你啦，我唔做啦。辛苦你啊 ！J 㗎，J 啊，阿 J 㗎。咁樣先出車。